哋去半島餐廳度食晚餐，唔係半島酒店。哇，佢個和菜都好多嘢揀喎，咁不如我哋今日就嗌個六和菜試下啦。嗌咗3碗白飯，呢個係紅蘿蔔豬骨湯，都係一般般，都係嗰啲味道啦，鹹咗少少，不過就好多料嘅，佢夠熱，所以都幾好飲。嗌咗佢嘅海南雞，超水準啊！佢係超滑嘅，個皮又依韌啦，啲雞真係好滑啊，唔識形容啊，總之好好食啦。配埋個薑又真係冇得頂嘅，我都起碼食咗5至6嚿啊！呢個沙爹牛肉粉絲煲，哇，士力沙啦，聽唔聽到啊？啲粉絲入晒味，又係好嘢味，牛肉都多嘅，都滑，不過即係始終都係爭少少呢，個味可以重翻啲。個蘿蔔牛腩煲都好嘢味，啲蘿蔔係入晒味嘅，又夠腍。牛腩一般啦，有啲位都係鞋，牛筋都多，都唔錯。不過我就嫌佢鹹咗啲。菠蘿菇肉個味啱啱好，個甜酸唔錯，不過個肉身就鞋咗啲。我嫌佢反而少咗啲肥，同埋因為佢炸得乾得滯。雖然係炸得乾啲，但係佢有鑊氣嘅，同埋佢有好多啲菠蘿啊、青椒啊同埋洋葱。呢個白飯魚煎蛋就我覺得一般般啫。白飯魚太少啦，同埋個蛋我嫌佢煎得乾得滯啊。跟住嗌咗個腐乳椒絲炒 A 菜，個鹹度啊各樣都啱啱好，腐乳又夠，呢個係幾好味嘅。總括嚟講，環境、食物、服務態度都好好，我會下次再返嚟試其他和菜嘅。希望大家鍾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